各位大德蓮友，南無阿彌陀佛。第20課易行品概說，西方一佛章嘅頭一句咋？阿彌陀佛本願如是，若人念我稱名自歸，即入必定。我哋上次講過噶，如是者就係如是說，如是信，法以自然。我哋合掌讀一讀無量壽經咧，佢裏邊有一句咧就係講緊呢個自然之所牽吓，請合掌。其國不亦為自然之所牽，聲到無窮極，義往而無人。好，請放掌。其國個國咧就係阿彌陀佛嘅國，西方極樂世界嘅國。不亦為，亦咧就係違背嘅意思吓。不嘅話咧就係唔會違背，即係無所障礙，係唔會有任何違背，即係其實係自然吓，自然嘅法則。自然之所牽，用咩嚟牽呢？就係阿彌陀佛嘅大願業力，自然牽引我哋去往生西方極樂世界。只要我哋念佛歸向阿彌陀佛嘅誓願當中，阿彌陀佛嘅誓願教我哋念南無阿彌陀佛，口稱佛名，就自然牽引我哋去西方極樂淨土。聲到無窮極，咩為之無窮極呢？就係不生不滅嘅涅槃境界，係佛嘅境界，無有窮極嘅境界。呢一個咁莊嚴殊勝、無漏無畏嘅國土，你只要稱念就可以牽引自然之所牽，牽到你去西方。咁容易係因為邊個做噶？阿彌陀佛做嘅。咁但係自然之所牽，跟住咧，佢後邊嗰3個字咧就話而無人，義往而無人。點解冇人呢？唔係話冇人，而係信嘅人少，念佛嘅人非常之少。即係你知道我哋呢個虛空世界有好多個佛國土噶嘛，係咪？咁多嘅人，但係得小撮人相信，小撮人聽得到。係因為佢唔相信，唔去念，唔去稱佛名，唔靠佛力，所以係少，唔係話冇。所以就係義往而無人。呢啲人聽到或者好少人信嘅係點解啊？因為佢唔隨信佛願咯，聽咗等於冇聽一樣，係咪啊？你聽到唔信，咪即係冇聽咯；信咗又唔做，咪啊即係等於冇信咯。冇信咪即係有人冇聽一樣。就係呢樣原因，所以唔隨信佛嘅願力，佢會做乜嘢？佢就執着自己嘅諗法，我執着自己造作，我能做乜嘢？呢個咧就違背咗阿彌陀佛嘅誓願啦，所以就好少人能夠往生，係因為呢個原因啦。我哋嚟對比一下阿彌陀佛同我哋凡夫吓，阿彌陀佛佢所修嘅係圓滿嘅正等正覺，我哋做嘅嘢咧，顛倒有漏有違，就係因為阿彌陀佛佢發嘅大願，佢已經成佛，佢嘅業即係大願大業咧，就係佢用五劫思維嚟發願，少在永劫嘅修行就佢嘅作業，佢呢個圓滿功德嘅業已經成就咗啦，已經可以兌現啦，所以變成大力。大願業力就係咁樣嚟嘅，大願就係佢嘅願啦，大業就係佢嘅行啦，大力就係佢能救眾生，大願業力。所以我哋話大願業力為我哋嘅增上緣，我哋就必定往生，我哋念佛就可以往生。但係我哋都有業嘅喎，我哋都有願嘅，係咪啊？細個發願想做律師，想做醫生，有冇兌現呢？好少人喎，可能有冇發覺自己想做嗰樣嘢，硬係就阻住，即係有好多想法嘅，係咪啊？都好難嘅喎。呢啲願唔能夠成真嘅，就唔係願力啦。我哋兌現唔到，仲有喎，我哋都係做嘅嚟嚟去去都係有漏噶嘛，所以都係三界係業，呢啲都係業力。唔似得阿彌陀佛佢嘅誓願，佢個願話到明，乃至十念，如果若不生者，不取正覺。阿彌陀佛成咗正覺，即係佢已經可以
能夠令到所有眾生去國土。如果只有一個去唔到，佢要再收過，阿彌陀佛要再收過，收到一個都無漏，佢先至可以成佛㗎喎。收到佢能夠所有都能夠藉住念稱佢嘅名號可以往生，佢先至完成。佢完成咗啦，所以阿彌陀佛嘅名號係真實功德。相對於我哋發嘅願又冇呢個力，係咪？仲係三界業裏邊虛妄不實。你發嘅全部都化為烏有啦，你又去轉世吓，你自己發過咩願都唔記得咗啦，係咪啊？因為阿彌陀佛五劫思維少在永劫嘅修行圓滿咗佢嘅所有嘅功德，送俾我哋十方一切眾生，所以先至容易去往生，自然之所牽先至成立下。如果唔係咧，我哋又係業力之所牽，牽去邊啊？閻羅王啦，去閻羅王咯，係咪啊？嗱，以下跟住咧，正宗法師有講解一啲比喻嘅，咁我哋睇下，你自己留喺個心裏邊，好好思維一下。自然之所牽係因為隨住阿彌陀佛嘅大願大力，係咪大願業力？究竟係我哋念佛啦，我念佛，定係佛念一切眾生咧？嗱，你自己睇下乜嘢個差別啊？究竟係我要去往生啊，定係佛來迎我咧？佛迎我咧？嗱，又係唔同嘅。我要做到點樣？我要念成乜嘢樣？嗱，呢好多個我字啊！嗱，你自己去好好思維一下個分別就係我要做啲乜嘢去往生。好多時候有人問啊，係咪啊？有啲人咧念咗佛啦，但係都會問我點樣先至可以能夠做到預知時至？又喺度我嚟我去吓，係咪？我點樣先至唔使病痛即係善終？又係我係咪啊？你睇唔睇到啊？我點樣啊？你點樣做？哎呀，佢身無病痛喎，走得好喎，佢點走噶？佢做啲咩嚟？係咪好多個我啊？嗱，呢啲通病啊，自己去諗，好好思維一下。呢一度咧就已經一個分水嶺啦。你如果有咁樣諗法，你就其實你有靠佛力冇咧？你自己睇下啦。定係你仲係靠緊自己咧？將個心思擺咗喺自己身上，自己念成點，第時點樣樣做先可以走到啊？我要預備有幾多人嚟助念啊？你睇下嗰啲人係咪安樂啊？有冇靠上佛啊？冇啊！嗱，你自己照下啦。我哋嚟睇下呢兩個比喻啊。正宗法師講，佢話咧嗱，譬如喺長江上游山上面有一桶水，都好重噶，好大下噶。你將呢一桶水點樣能夠將佢運到去大海當中吓？有兩個方法。第一個方法就係將呢桶水好小心翼翼咁樣孭住佢啦，驚佢倒瀉嘛，係咪？或者攬住佢，捧住佢，山長水遠，攀山涉嶺咁樣慢慢行，又驚跣親倒瀉，又驚個桶爛，即係刮到嘢係嘛？又驚啲太陽曬到蒸發晒你啲水，係咪有啲難度啊？啊，長途跋涉咁樣將呢桶水倒去大海，呢個第一個方法。第二個方法咧，做咩啊？好簡單，就咁將嗰桶水倒翻落嗰個長江嘅上游度，佢自己就會一路隨住個江水一波接一波啊，後浪推前浪咁樣，係一路順住去，佢咪自自然然會去到大海，係咪啊？你有冇做過嘢啊？唔需要做嘢噶，呢個係靠咩啊？嗰個江河嘅河水一路滾到去大海當中，咪搞掂咯？係咪乾手淨腳啊？呢個比喻係點樣嚟嘅咧？桶水啊，代表我哋嘅心，我哋個心有冇向住佛？個桶啊，就係我哋嘅執着心。呢個執着呢個桶啊，我哋要打破佢啊！咁呢個木桶阻礙住我哋去信靠阿彌陀佛，就係我哋自己執着自己嗰邊啊。
打爛佢，唔好要呢個桶，倒翻你盆水落個江河度咪得咯。大海就代表阿彌陀佛嘅極樂寶國，係彌陀嘅自願海所成嘅淨土。呢個長江呢，嗰個引力啊，即係一浪接一浪嘅呢一個自然嘅牽引嘅力量，係嚟自於阿彌陀佛嘅本願名號。阿彌陀佛嘅本願名號，自然就將我哋送到去西方極樂世界。我哋就咁將我哋身心投向阿彌陀佛就可以啦。你唔需要做任何嘢嘅，就好似呢啲咁樣江河啊，由雨水去成江河，跟住一路流落山下，咪一路去大海咯。呢個係自自然然去到噶。我哋嚟念佛就係歸心於阿彌陀佛，呢一顆心呢，就係龍樹菩薩講嘅清明自歸。我哋全身心投向阿彌陀佛度，完全拜託阿彌陀佛，你幫我搞啦。嗱，我靠晒你啦，你老人家成咗佛啦，全部靠你啦，我乜都唔使，我只要念佛就可以啦。我100%信靠阿彌陀佛，咁樣我就唔會夾雜啦，我唔會雜住啲。我應該做啲乜，唔好做啲乜，到時有邊個急救我，我痛死我去唔到。嗱，呢啲又係諗緊自己嗰邊吓，我點樣可以避免人哋觸碰我嘅身體？我啲靚傾靚仔啊，啲家人唔好喺度喊苦喊忽，驚埋呢啲嘢，又驚個老婆唔捨得我，又掹我吓，個仔又掹我咁樣。你呢啲全部都冇靠上佛啦，唔使怕呢啲嘢，阿彌陀佛搞掂。自己唔好再去雜修啦，我哋專心念佛就可以啊，就代表咗你個桶水啊，倒落去阿彌陀佛嘅願力大海當中。咩時候往生？阿彌陀佛搭幾多馬嚟接你？呢啲都唔使睇嘅，即係萬一會唔會嚟唔到？萬一我唔知點樣發生啲咩事，全部唔需要你嘅，呢啲阿彌陀佛去考慮，清唔清楚啊？嗱，呢個咧就係徹底放低自己嘅觀念、自己嘅執念，全仗佛力。呢個就係清明自歸啦。仲係我嚟我去咧，呢啲就係障礙。你越多我咧，你越少佛嘅。嗰個我同個佛咧，係佢唔會同時生存嘅。即係你信靠咗佛咧，你就唔會信自己噶啦。你仲係諗住自己嗰邊咧，你真係其實未靠緊佛。你自己去好好思維下呢個方向啊。咁啊，仲有啲人咧就諗嚟諗去都擺唔低嘅，都仲係好多顧慮，好多。唉，我又未搞掂我啲妄想，我啲執着，我啲業未消盡，我又冇清淨心。呢啲咧就其實佢係仲係諗緊自己可以點做。如果係咁嘅話，你不如靠自己去參禪啦。你仲係考慮呢啲，你不如自己參禪去做觀想啦，係咪啊？你既然都其實冇信到阿彌陀佛啦，你不如專心一意去研究下自己點樣往生啦。如果唔係嘅話，你兩邊不是人，你隻腳咧左邊咧就靠自己，右邊就靠阿彌陀佛。你究竟到最後你都係唔會決定往生噶啦，你自己因為靠自己嘛，就係咁啊，呢個意思吓。仲有一個比喻嘅，因為時間關係，我哋留翻下次講。好，咁樣各位師兄，南無阿彌陀佛。